我哋今日開始之前要同大家咧講一件好重要嘅事情。咩重要嘅事情呢？咁樣上堂有個朋友落咗堂之後，佢同阿廖心法師講話：喂，阿廖一讀錯字，我好感恩佢嘅。咁我讀錯咗咩字呢？你睇翻我哋呢本經翻譯者係邊位先？第11頁入邊就有講過邊個翻譯呢本經嘅。嗱，我哋要好感恩翻譯呢本經嘅尊者。如果唔係佢翻譯嘅話咧，我哋點識得佢？因為佢係翻譯翻我哋中文字啊嘛。唐于田國，呢個田就係而家嘅新疆個地方。當時大唐嘅呢個叫于田國啊，有一位比丘就叫實叉難陀尊者，係佢翻譯嘅呢本經。我讀錯咗個於真國，呢個係錯誤噶。我要好感謝呢位朋友提醒我，點解呢？錯咗俾人提醒係一個福報嚟嘅，知道啦嗬？我哋今堂由邊度開始講啊？87頁尾二個行啊，咁啊勞煩大家一齊讀啦。何況善男子善女人，自書此經，或教人書，或自塑畫菩薩形象，乃至教人塑畫，所受果報必獲大利。是故普講，若見有人讀誦是經，乃至一念讚歎是經，或恭敬者，汝須百千方便，勸示等人勤心莫退，能得未來現在千百億不可思議功德等等。喺度先吓，喺嘅時候佛陀讚歎緊地藏菩薩嗰個功德喺邊度，所以佢就話啦，如果有任何人，包括善男子善女人啦，自己去書寫呢本經嘅，講到呢度呢，一定要同大家再去強調呢樣嘢。舊底呢就係冇印刷嘅，就要靠人哋啦，一筆一字將啲經文抄落嚟，然之後就再俾其他嘅人傳閱，咁呢個經文先至可以廣宣流布，俾多啲人去閱讀得到嘛。好多人因為睇咗呢個經文話你自書此經，咁即係話你自己咧去寫呢本書嘅話就會有功德噶咯噃。因此好多人呢就好中意抄經。如果你喺呢個抄經而生起咗一個嘅恭敬心、感恩心，甚至乎因為喺呢個嘅過程入邊你自己有所覺悟，抄咗呢個經有功德。但係往往跟住落嚟呢，呢個功德都未真係住喺呢個心田入邊，抄經嘅人就會起咗一個叫懊惱煩惱嘅心咯。咩煩惱嘅心呢？就周圍問，我啱啱抄完本經，我俾你啊，邊個要你噶？而家啲印刷業咁普遍，個個自己有本經咪幾好？咁邊個要啊？冇人要之下，佢因為抄完一本又一本，抄完一本又屋企全部都係，佢要揾個地方處理，佢就生起一個煩惱嘅心啦。佢哋就嚟問我，喂，聽人講經唔可以燒咗佢嘅，唔可以化咗佢嘅，又唔可以掉，又唔可以糟蹋，又唔可以踐踏咁樣。咁我抄咗咁多，咁點算啊？我邊個叫你抄嘅，你就問邊個啦，唔係我叫你噶，你唔好問我啊。既然你都講得唔可以燒，唔可以掉嘅話，咁點啊？咁佢話，咁我點樣處理嗰啲嘢啊？嗰啲嘢，當你獲得清淨或者獲得所謂嘅功德嗰陣時候，你就話啊，我抄咗嗰個經，唔知點處理。到話你真係發覺冇人要嗰陣時候，你就話，咁嗰啲嘢點處理啊？經就開始變到嘢啦。任何嘅嘢令你生起懊惱嘅心，嗰個就唔係佛法啦。你哋自己參一參啊！佛法應該讓我哋咧生起一個歡喜嘅心噶嘛。點解？因為我讀呢個叫佛法嘅東西，而我生起懊惱嘅心。個懊惱嘅心就係我唔知點樣處理呢沓嘢。咁即係你開始嫌棄你手上呢沓嘢啦。嗰沓嘢啊，唔再係叫佛經啦。咁你話何功德之有啊？咁你話咁即係點啫？咁即係話。對呢個經書啊、菩薩像，你要去請翻嚟嘅時候，三思，邊個人同你去執啊？當你起咗一個嫌棄嘅心嗰陣時候，嗰樣嘢再唔係一個經，再唔係叫做一個法啦。佛法嚴格嚟講，唔係紙上嘅白紙黑字，大地輕風飄過都係一個法。嗰個法就係我哋嘅心，
你個心點樣去對待嗰件事？咁如果因為抄經令我哋大家起咗一個懊惱嘅心或者係煩惱嘅心，因為唔知點樣處理嗰沓嘢嗰陣時咧，當嗰個經文變咗一沓嘢嘅時候咧，你冇功德噶啦，何苦要去做一啲咁嘅嘢，將自己擺喺一個兩難狀態入邊咧？你問我，我梗係唔會答你噶啦。點啊？又唔係我叫你去做嘅？咁你話哦，咁我而家做咗啦，咁我點算咧？咁樣，你喺呢個當中，如果你獲得絲絲嘅清淨、絲絲嘅歡喜心嘅話，你咪將嗰個嘅歡喜心好好擺喺心入邊。咁跟住點樣啊？跟住我都係唔答噶啦。我當然有個方法啦，但我又唔答啊。點解啊？要你自己翻去參。係啊，唔好咁輕易去買一樣嘢翻嚟，當時髦又好，當興趣又好。你如果當練字嘅，你咪抄報紙咯。你做咩要抄佛經啫？咁你又唔係我當一個功課。如果當一個功課好好啊，咁你咪保留住呢個功課咯。如果你係想掉咗呢樣叫功課嘅東西嘅，咁即係話你唔係喺度修行緊。點解你要選擇做抄經呢個功課呢？咁必然係當初有個因，你有啲嘢搞錯咗。楞嚴經有講啦，你個因一錯，你後邊啲嘢就錯。所以唔該大家，當你哋要去處理一啲關於經書啊或者佛像嘅時候，唔該你哋三思。講到呢度，提醒到大家話啊，當你要自書此經，你自己去書寫呢部經嘅時候，或者教人書寫都有功德嘅。又或者自己畫呢個佛像或者菩薩嘅像，乃至教人畫菩薩像嘅畫，所受果報必獲大利。是故普廣，若見有人讀誦是經，乃至一念讚歎是經，或恭敬者，汝須8000方便勸示等人，勤心莫退，能得未來現在千萬億不可思議功德等等先吓。佛陀呢要講呢個地藏菩薩嗰個功德係邊？普廣係一位菩薩嘅名字，要做一個好少嘅補充俾第一次嚟嘅朋友知道，菩薩或者佛係凡夫，好似我同你大家咁樣修行而成嘅，就唔係天上跌落嚟嘅公仔，亦都唔係迷信嘅東西，佢係人嚟嘅。只不過呢，經過多生多世嘅修行，佢終於證悟得到啦，嗰啲人就叫做佛啦，知道嗎？咁呢位普廣咧，有位菩薩，佢就同呢個普廣菩薩講啦，佢話若見有人讀誦是經，如果睇到有人讀呢個地藏菩薩本願經嘅話呢，咁你哋剛才而家都讀緊啦，乃至一念讚歎是經，如果會生起一念讚歎嘅功德，就呢本經真係好啦。或恭敬者，或者生起一個叫恭敬心，汝須8000方便勸示等人，咁就麻煩普廣菩薩，你就要用唔同嘅方法，要令到呢啲人勤心莫退啦。勤心莫退嘅意思就係你今日就開始咧，覺得呢本經好好，咁所以你就開始日日都讀呢本經，或者常常都睇呢本經，就希望你呢個心唔好退。因為當你一接近佛法之後，慢慢你個種子就種下啦。問題人始終仲係凡夫嘛，會被好多外界嘅境轉到我哋咧頭擰擰嘅，就好容易跟到咧嗰個環境去，分分鐘就唔記得咗佛法莫大嘅好處。所以佢就帶託普廣菩薩點樣去照顧我哋。首先就係話唔好退心先，因為只要唔退心嘅話咧，就能得未來現在千萬億不可思議功德啦。因為勤心不退嘅時候，自然咧就識得點樣去行布施啦，點樣去行持戒啦，點樣去行忍辱啦，或者點樣去行十善啦。因為喺呢啲善行上邊，慢慢咪會為自己積聚越嚟越多嘅資糧咯，為自己嘅福田積聚越嚟越多咯。咁呢個咪會有越嚟越多不可思議嘅功德咯。就好似嗰位朋友講話，誦經誦到佢心開意解之下，突然間面對嗰個境，應該係點樣去處理？自己識做啦，自己明白啦，個功德就喺度啦。佢唔再需要受嗰個煩惱嘅纏繞啦。需要知道啊，人世間呢，8000種境呢，8000種人因人而存在嘅，境唔轉咪人轉咯。我哋個心要轉咯，
個心點轉先得？咁死咕咕嗰樣嘢真係喺度喎，真係困擾到我咯。所以咪要靠誦經嘅功德咯。咁跟住佢就講咯，復次普廣，若未來世諸眾生等，或夢或未見諸鬼神乃及諸形。呢段開始咧就好精彩嘅，常常都有人遇到呢啲問題去問我嘅，不如你哋大家一齊讀下好唔好啊？復次普廣，若未來世諸眾生等，或夢或未見諸鬼神乃及諸形，或悲或啼，或愁或嘆，或恐或怖，此皆是一生、十生、百生、千生過去父母、男女弟妹、夫妻眷屬，在於惡趣未得出嚟，無處希望福力救拔，當告宿世歸獄，使作方便，願離惡道。等等先，呢度常常都有人會問㗎呢個問題。我真係成日夢到啦，我已經唔喺度嘅邊一位親人喎？點解啊？嗱，呢段經文咧就解答到大家啦。佢話如果有人常常都會夢到乜嘢呢？見諸鬼神，啲奇怪嘅東西，總之係唔同形態嘅，或者喺夢中呢唔開心，又或者會喊，或者係愁，總之係唔係任何嘅情緒，呢種情緒係悲啊、啼啊、愁啊、嘆啊，或者恐怖啊，呢啲係咩原因呢？係咪？全部都係一生、十生、百生、千生過去嘅父母、男女、姊妹、兄弟、夫妻、眷屬，全部都係我哋過去嘅屋企人嚟嘅。呢個過去嘅意思未必係講緊今生，講緊係好多生多世之前嘅，講唔埋噶。咁呢啲人喺邊啊？喺唔好嘅地方，可能喺地獄度，可能係喺鬼道入邊，一定係三惡道當中，未得出嚟啊，走唔到啊，冇辦法超脫啊。無處希望福力救拔啦，唔知道問邊個去救自己好。當告宿世歸獄啦，好不容易揾到一個有接近過佛法嘅，咁即管去問下你啦，叫你幫手啦，使作方便啦，希望睇你用咩方法都好啦，願離惡道啦，希望幫佢離開惡道啦。我最近呢睇到一個短片，就喺 YouTube 上邊呢擺喺度嘅，就係講有一個女人呢就訓練到隻狗呢就好叻嘅，譬如俾嚿餅乾佢食，如果佢叫佢唔准食，佢就唔食，甚至乎餅乾已經喺口入邊噶啦，佢都唔敢咬落去嘅。咁呢個係表示佢訓練咗隻狗成功嘅地方。咁另外呢，佢叫隻狗坐低啦，坐低做咩呢？佢呢就你睇下呢度幾多隻手指，咁嗰隻狗呢就會攞隻手固定嘅，有一隻手就固定嘅啦，係嗰隻手就輕輕搭幾下，就表示有幾多隻。呢個唔係佢訓練嘅，佢就話佢係有一日無意當中呢，就話我呢度幾隻手指，隻狗就開始搭幾下咯。佢重複咁樣去嘗試呢，隻狗都真係識得睇人有幾多個手指嘅噃。咁佢開始呢，進而一步就問6減1係幾多啊？7減2係幾多啊？2加2係幾多啊？加減數佢識嘅噃，佢冇講乘除，佢講加減數啫。佢識嘅噃，佢真係可以計準嘅喎。咁然之後佢就示範俾現場觀眾睇啦。果然隻狗係咁聰明喎。你哋啲人梗係諗，我呢個主人坐喺佢對面，會做一啲暗示俾隻狗睇。咁所以佢就話：你哋在場嗰啲人去問佢啦。咁咪真係示範出嚟。係可以喎，8減1幾多啊？咁佢就固定係嗰隻腳會答你嘅啫，就敲7下，輕輕搭7下。咁你2加2係幾多啊？咁佢輕輕搭4下，好叻嘅喎。咁啲人就好得意啊，好得意啊，隻狗好可愛啊！你哋上 YouTube 都睇到呢條片嘅。你如果係一個識得因果、明白佛法嘅人，就會覺得好悲哀。點解好悲哀啊？必然佢以前係一個識得2加2啊、4加4啊嘅人啦，仲帶住呢個記得嘅呢個識，不過就跌咗落一個舊狗嘅身體入邊。你話係咪好悲哀呢？同樣地，有啲人中着經，呢本經第一次我好中意啊，朗朗上口，甚至乎好快就背熟咗噶啦。我記得有一個朋友就係咁樣同我講。佢第一次遇到《阿彌陀經》，佢覺得好熟，好喜歡。
大眾一齊讀，翻到去佢識背啦已經。佢問我點喎？其實佢意思就想我誇讚佢嘅。咁我就話：我戥你好悲哀。你應該讚我噶嘛？點解要戥我悲哀呢？你必然係前生都接觸過，已經接到個滾瓜爛熟噶啦，你仲喺度？嗱，仲喺度有兩種原因嚟嘅，可以話你成願再來，要接引大家噶。咁第二種就係佢唔係啊嘛，仲同我講緊 A 加長 B 加短，邊度煩惱，邊度有唔妥當，邊度有執着。咁即係話，縱使你過去呢個嘅識，呢個嘅種子識念呢個阿彌陀經，今生又如何呢？咁即係話你冇好好咁樣把握過去個機會。不過好彩你就係話可能真係喺佛法上，喺個經文上，你有用個心機，藉着呢個功德，今生保得住呢個人生，保得住呢個人生，仲有呢個因緣俾你接觸翻佛法。冇嘢嘅，繼續上路啫嘛，有乜所謂啫？好似做功課咁樣啫嘛。琴日做到攰，瞓着咗啦，瞓着咗即係死咗。今日又醒翻啦，不過跌落另外一個身體，又有機會遇到呢個功課，繼續學習啫嘛，冇咩咁大不了啊。弊就弊在有啲人呢，以為自己哇我好嘢啊，咩經文我都可以朗朗上口噶。從此之後呢，就生起咗傲慢嘅心。覺得自己到呢度夠啦，呢個第一種人。第二種人呢，就覺得喺佛道上以前都接觸過啦，咁即係都不外如是啦，即係冇咩嘢可以做得到啦。我仲喺度頭惡惡咁樣，啲煩惱依舊咁樣。咁我退道心啦，即係呢樣嘢都唔靈強嘅。呢個最慘嘅，應該用第三種正確嘅態度。第三種正確嘅態度就係咩呢？繼續用功，必然係過去有啲嘢自己做未夠，有乜所謂啊？點解我話冇所謂呢？一個人由凡夫修行要成佛，要三大阿僧祇劫啊嘛，都同你哋講解咗噶啦。點為之三大阿僧祇劫啊？如果以一個劫，劫嘅意思唔係大禍臨頭嗰個劫，以前古印度嚟講呢，劫係指呢個年歲月嘅一個計算嘅單位啊。以84000年為一個基本數，每到100年減1，每到100年減1，減到咁樣10，再由每到100年加1，每到100年加1，加到又去返84000年，咁樣來回一加一減為一小劫，20個小劫為一中劫，4個中劫為一個大劫。咁你話三大阿僧祇劫要幾耐呢？你真係唔知幾多，要兆億咁耐咯，先至可以成為一個覺者。正悟嘅大覺者，翻譯咗我哋中文字就叫做話成佛咯。咁有乜咁出奇啫？咁上次覺悟咗少少，受完盡啦。今次保得住呢個人嘅身體，繼續再學習咯。要用呢個嘅心態嚟睇我哋今生乃至過去生或者未來世，呢個佛法對我哋嘅重要。無論係1生10生8生1000生，過去嘅父母男女弟妹夫妻眷屬，因為佢喺惡趣度冇辦法出得嚟，無處希望福力救拔，唔知道點算好。呢個經文呢，就讓我想起另一種嘅問題會出現啦。好多人就話唔係，法師，我夢見我阿爸同我講話要燒翻個煙斗俾佢，或者我夢見我阿媽話下邊冇錢使，真係要我燒錢俾佢使噃。燒煙斗又好，燒錢又好，你問我呢，以我自己對佛法有限嘅認識呢，我就會回答你。因為過咗身嗰個人，佢過去都未有聽聞過佛法，佢都係攞翻佢過去做人嗰個知識入邊呢，嗰個識就係話冇錢喎，咁係咪可以燒錢幫我解脫而家呢個問題呢？冇衫着喎，而家我要嘅嘢可能係要件衫可以幫到我脫離嗰樣嘢呢？佢用翻佢舊底嗰個所謂佢知道嘅識嚟問你攞嘢，但係嗰樣嘢其實係幫佢唔到嘅。就等於
一個人佢唔知道有藥，佢就要同你講我肚痛啊，但係佢可能舊底以前肚痛係點樣醫嘅呢？攞白花油，佢就問你，你俾白花油我。咁原來呢，今次攞白花油係唔好嘅，原來佢呢係得到呢個感冒菌落腸嘅，或者係得到呢個急性腸炎嘅，就應該呢要食腸藥嘅。咁佢唔識，佢咪成日問你攞白花油，或者佢唔係攞白花油添啊，可能佢同你講話，你同我喊驚一場，或者係唔知捉啲咩嘢，咁啊讓我唔會肚痛啦。個意思就係咁解。所以無論你話夢到你嘅先人問你攞乜嘢攞乜嘢，如果你辦咗之後真係心安，嗰件事冇再發生啦，咁我都恭喜你，咁咪了咗一件事。咁如果你唔係喎，我仲夢到我阿爸，夢到我邊個先人仲成日嚟喎，唔知點解咧？佢要嘅嘢我都做晒噶啦。咁我後來又問人哋，佢又話唔知邊個山墳唔好喎，漏水又執過個墳喎，佢又話唔知邊度有問題，我又去做過噶咯喎，點解都唔得嘅咁樣？咁即係話你意識上理解嘅嘢，有啲嘢做得唔啱唔到，咁要點樣啊？呢度都同你講啦，佢要攞功德啊，咁你就要誦經回向俾呢啲先人啊。所以你哋大家一定呢要去認識清楚呢樣嘢，亦都係咁間接地呢已經一再講咗俾你聽啦。喺呢個虛空中，如果有人同你講話佢見到嘢，呢個嘢嘅意思即係眾生，你信唔信啊？信，係有嘅。經文呢章節係講咗俾你聽，係有嘅。咁當然，如果我哋嘅親人啱啱過咗身，有啲人可能係日思夜想嘅原因啦，導致到自己呢就會喺個夢度呢夢到已經唔喺度嘅親人眷屬，問自己要乜要乜要乜，咁嗰啲又未必作真嘅，可能係自己呢太思念啦。但係無論你係真又好假又好，嗱嗱聲攞本經出嚟讀翻回向俾對方呢，就一定係冇錯噶啦。講到呢度，我有冇講過？有一次我聽到一個真人真事話坐巴士啊，有一個揸巴士嘅人就係揸夜更嘅，咁佢哋呢有一個規矩嘅，就係你要樓上樓下呢巡晒先，然之後就開車。巡嘅意思就係有冇人啦，第二咧睇有冇乾淨啊，有冇有人嘔嗰啲嘢啊，嗰個清潔未執好晒啊咁樣，佢哋要巡過晒嘅。咁佢喺巡個期間呢，佢肯定架車度冇嘢嘅，咁咪開車咯，開車開冇幾耐，佢聽到手提電話聲響啊！你哋最興我講緊經，你哋就叮叮叮叮咁啊響啦。咁佢咦頭先明明巡過噶，冇噶。咁同埋呢個電話聲呢，你知巴士就喺依邊，依邊咪有一排凳打側嘅，嗰個聲係喺嗰邊嚟嘅，就唔係喺樓上咁遠嘅。佢就奇怪，但係因為揸緊車啊嘛，咁就去到某一個紅綠燈個位度，佢眼角睄一睄到有個人喺度講電話，咁佢就唔再望噶啦，繼續開車。咁啊跟住有人上車落車上車落車上車落車，咁啊成個過程呢，佢就唔記得咗件事噶啦已經。咁佢爭夜更噶嘛，翻到總站架車落晒人噶啦，架車要返廠啦，十邊嘅燈要熄晒噶，但係你要繼續開住車頭燈，咁咪點睇到馬路啊？咁佢因為要交車，咁前邊都有人會交車嘅，咁啱啱有個紅綠燈，佢前邊就有一個巴士停咗喺度。嗱，因為佢入邊車廂黑晒，但係佢開住車頭燈啊嘛，咁前邊嘅巴士係封晒，等於佢嘅車頭燈就咪曬到前面嗰架巴士，前面巴士嗰個封晒嘅玻璃咪會反映到佢自己架車入邊嘅狀況咯。佢見到個女仔又喺度講緊電話，咁佢呢就記得翻，哎呀頭先有個電話響呢件嘢，個心就發毛啦。之後呢，佢就嗱嗱聲呢，啱啱架車開啦，佢就就開啦。開冇幾耐呢，佢就聽到人撳鐘喎，落車係要撳鐘喎，咁咪即刻唔理咁多，就停車。停車呢就嗌啦，落車落車啊！跟住就砰閂翻道門，揼油翻去，去到嗰個墳場，原來經過墳場嘅車廠，又有鐘聲喎，嚇到佢就哎呀頭先嗰個梗係未落啊！即刻又再開門，就唔知話落車啦落車啦，閂門啦閂門啦，咁啊閂門又再揼油翻翻去啦。呢個古仔就係咁樣結束啦。咁呢個人佢好想去問，究竟佢嗰日見到嘅係乜嘢嘢？
經文咪講咗俾你聽啦，唔一定係要發夢噶嘛，擘大眼你都可以見到噶噃，係嘛？你真係擔心嘅話，你自己咪翻去即刻攞翻本經，誦完嗰本經就回向俾你頭先落車嗰位朋友咯，咁咪簡單啲咯。咁所以呢，講咗亦都係回答咗俾大家聽，呢個世界有冇眾生啊？有噶，記得人死咗之後唔一定係變鬼嘅，係睇下我哋投胎投去邊度嘅咋。上次咪講咗俾你哋聽咯，係咪啊？有鬼道嘅眾生噶嘛，我哋人死咗，大好人就係去天堂或者修羅或者得到人嘅身體，如果唔係嘅話呢，就變咗鬼道嘅眾生或者畜生道嘅眾生或者係地獄道嘅眾生。所以人死咗唔係話個個都會變鬼嘅，係睇下你生前做過啲乜嘢而係決定你去到邊一個地方。我哋簡稱嘅就係三善道還是三惡道。咁翻嚟經文啦吓，你一齊讀啦。普廣予以神力顯示眷屬，令對諸佛菩薩像前自心自讀此經，或請人讀，其數3遍或7遍。如是惡道眷屬，經聲不是遍數，當得解脫，乃至蒙昧之中，永不復見。好啦，再嚟啦，你睇下啦。佢話嗱，應該要點做啊？提咗你哋咯，應該點啊？喺菩薩像前啦，自心自讀此經，要用至誠嘅心去讀呢本經，或者請人讀啦，因為有啲人可能未必識字，咁你咪要請人幫你讀咯。讀幾多遍啊？其數3遍或7遍啦。我記得咧，其他班嘅同學嚟問我啊，咁即係咪話讀3頁或者7頁啊？我話唔係啊，成本經讀3次啊，乃至去7次啊。其實咧，成本經好短嘅啫嘛，13品地藏菩薩本願經，而家都第6品啦。講到如果嗰個真係自己屋企人嘅，你唔好話讀7遍啦，你讀多幾遍俾佢，都係為佢積個資糧，為佢積嗰個陰德啫。有咩唔好啫？唔好咁孤寒啦，係咪啊？如是惡道眷屬，呢啲喺三惡道嘅眷屬，因為你呢個誦經回向嘅功德呢，一定可以得到解脫，乃至蒙昧之中永不復見啦。或者你常常發惡夢嘅，從此之後就唔會再夢到啦。咁啊，再來咯，下一段係咩啊？復次普廣，若未來世有諸下賤等人，或奴或婢，乃至諸不自由之人，各知宿業，要懺悔者，至心瞻禮地藏菩薩形象，乃至17日中念菩薩名可滿萬遍。如是等人盡此報後，千萬生中常生尊貴，更不經三惡道苦。好啦，呢度咧就講啦，仲有普廣菩薩呢個地藏菩薩個功德係，如果喺未來世有諸下賤等人，或奴或婢，以前嘅人嗰個階級觀念就好重嘅，因為以前有奴隸嗰個制度。咁如果你生喺一啲唔好嘅家庭入邊嘅話呢，咁呢啲人你要去做布施啊，或者要去聽經聞法啊，好艱難噶，或者係做人哋嘅侍婢，總之呢，一切冇辦法自由行動嗰個人啦，呢啲全部都因為自己嘅宿業啊。宿業嘅意思就係你必然係過去生做咗一啲嘢，所以今生你會投生喺一啲咁樣嘅家庭入邊。咁呢啲人要點樣呢？至心瞻禮地藏菩薩形象啊！只要你呢誠心去禮呢個菩薩嘅形象，當然啦，當然係要包括呢個叫慚愧心啦、感恩心啦、恭敬心啦、懺悔心啦吓，乃至17日中講就講話7日啦吓，連續不斷呢要念菩薩嘅名號啦。可滿萬遍，呢度講就講話萬遍，你就唔好真係攞住架計數機就計，真係1萬遍，做完啦咁樣，越多越好。如是等人呢，盡此報後，只要佢今生嘅壽元盡咗之後呢，千萬生中常生尊貴，更不經三惡道苦。跟住呢，仲有咩啊？復次普廣，
若未來世中現浮提內剎利婆羅門長者居士一切人等及異性種族有生產者，或男或女，7日之中早與讀誦此不思議經典，更為念菩薩名，可滿萬遍，是生生子，或男或女，宿有殃報。若是成福生者，轉增安樂及與壽命。好啦，呢度呢又好重要喎，呢度喺呢個閻浮提內，即係呢個人間入邊啦嚇，無論任何種族嘅，因為以前呢帝王之家呢就叫剎帝利嗰個種族，剎利就係講緊帝王之家，或者最高貴嘅婆羅門種族又好，長者居士們點都好啦，總之一切人等，唔理你係咩嘅性別、咩嘅文化、咩嘅階級，屋企有人呢啱啱生咗 BB 喎，不論你係生男或者係女，咁喺啱啱出世嘅時候嗰7日入邊，早與讀誦此不思議經典啦，呢7日度快啲同佢去讀呢本經喎。更為念菩薩名，可滿萬遍，是生生子，或男或女，宿有殃報，便得解脫啦。如果佢過去生自己有唔好嘅業報咧，帶嚟投生嘅話呢，就希望呢7日之內呢，快啲同佢呢盡量去清洗，睇下可唔可以呢嗰啲唔好嘅病啊，或者啲奇難雜症嘅嘢啊，或者一啲佢自己帶嚟嘅唔好嘅罪業啊，唔好黐住佢，可唔可以幫佢呢？藉住呢個念經嘅功德，讓佢得到解脫，跟住呢個 BB 呢，就可以安樂頤養，壽命增長啦。咁呢個好重要啊！若是成福生者，如果呢個 BB 佢出世佢冇帶咩惡業嚟嘅，佢係帶住好多福報，今生投生人間嘅話呢，藉着你呢7日同佢種嘅功德，轉增安樂，比佢仲只會更加好添，同埋讓佢嘅壽元呢仲更加長。咁你話幾划算呢？7日當中誦經啫嘛，俾個 BB 啫嘛。咁當然啦，呢度係講緊你哋擺滿月酒嘅時候唔好擺雜嘅，一定要擺齋。如果唔係對個 BB 不利嘛。再落嚟啦，復次普廣，若未來世眾生於月1日、8日、14日、15日、18日、23、24、28、29日乃至30日，是諸日等諸罪結集，定期輕重，舉止動念，無不是業，無不是罪。何況痴情殺害、攝盜邪淫、妄語、百千罪狀，能於是十齋日，對佛菩薩諸賢聖像前，讀是經一遍，東西南北百由旬內，無諸災難當此居家。若長若幼，現在未來8000歲中，永離惡趣，能於十齋日每轉一遍，現世令此居家無諸橫病，衣食豐溢。你睇睇啦，地藏菩薩嗰個威德與功德原來係咁不可思議嘅。再嚟講咩呢？佢話嗱，普廣菩薩若未來世眾生們喺每一個月嘅幾多號啊？初1啊、初8啊、14、15、18、23、24、28、29乃至30日，總共10日啦嚇。喺10日度個原因話諸罪結集，點解要咁講？原來喺古印度呢，佢哋就有一個咁樣嘅傳說。佢話每到呢個10日，有不同嘅天神，佢哋就會落嚟人間去睇人有冇犯咩嘅惡事或者惡行。佢哋就會記低、摘低喺個本簿度咧，然之後翻上去咧，就稟俾上邊啲天王聽，就知道話呢個人咧係一個孝順嘅兒子，或者呢個係一個好糟糕嘅新抱。日後咧有冇福報啊，或者有咩嘅災殃啊，自然就會識得話，將呢啲人分門別類啦。咁呢個就係過去啦，古印度嗰陣時候嗰個傳說嚟嘅。咁因此佢就話嗱，大家喺呢10日入邊就最好咧，唔好去犯呢啲事，唔好犯啲咩事啊咁樣。佢話嗱，因為呢個南閻浮提眾生每個行動、每個嘅想法
都係咩啊？舉止動念無不是業，全部都係唔好嘅東西喎，無不是罪喎。嗱，業咧可以係好嘅業報，亦都有壞嘅業報。咁所以佢經文跟住嗰句落就話無不是罪啦，全部咧都係唔好嘅東西啊！呢個唔好嘅東西係咩呢？包括熾情殺害啦。我哋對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嘅嗰啲生命形態嘅東西呢，我哋常常都有個錯誤嘅解釋，以為佢哋係提供俾我哋人類嘅食物嚟嘅，因此我哋就會熾情殺害佢哋。講到呢度呢，就讓我想起一件事情。有一個人佢申請移民就獲得批准，咁因為家中不嬲咧養咗隻狗嘅，咁我想問下你哋啊，咁如果你移民，你屋企嗰隻狗你點處理啊？帶埋佢啊？咁呢個人呢，佢又唔係咁處理喎，佢就用咗另類嘅方法，你估係咩啊？送俾人，你哋都幾好善根啊！佢呢就煲咗一煲熱水，我諗隻狗個體積唔會太大隻啦嚇，咁然之後呢就倒咗落個桶度嚇，然之後呢就抌隻狗落個桶度，然之後個桶有個蓋冚住個桶，佢就坐喺個桶上邊，因為隻狗會掙扎噶嘛，淥死浸死咗隻狗之後，佢就煮咗嚟食。咁講呢件事講俾我聽嘅人呢，就係我哋一個朋友嚟嘅。咁佢話對方仲同佢講，原來狗肉幾好食嘅。我聽完之後，我覺得係好匪夷所思。你自己養噶嘛，唔係話養咗一日一頭半載噶嘛。你一段時間啦，人有感情噶嘛。就算唔係你自己養嘅，你點做得出煮咗咁大桶熱水掉佢落去？你仲明知佢會掙扎，揾個蓋冚住咗個桶，坐喺個桶上邊，等隻狗冇得跳到出嚟。你諗下隻狗掙扎嗰陣時候，你聽到噶嘛？你記唔記得我同你哋講過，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嘅係有生命噶嘛？任何嘅生命，當我哋睇到人哋點樣劏佢、點樣殺佢，睇到佢喊、聽到佢叫嘅，我哋都唔應該食嘅。你記唔記得啊？因為喺呢個三種環境之下食呢啲生命嘅人，佢會斷咗大悲心。咁好明顯，呢個人佢根本就斷咗大悲心。斷咗大悲心嘅人，佢對佢嘅周遭人嘅關係就好會直接地係一個利益，或者一個叫利害。如果喺呢個當中發生什麼因財失義啊，或者恩愛不再啊，反目情仇啊，嗱呢啲人狼起上嚟就好得人驚噶啦，會搞出人命，會傷人噶啦，就係呢啲人。我聽到之後，我瞪嗰隻狗呢，我感覺好難過。但係呢個難過，我哋學佛嘅人，學行菩薩道嘅人，係咪就我難過完就算啦？咁我做多少少嘢啦？好啊，我誦經回向俾隻狗狗，呢個係第一個方法。第二個方法，我哋再做多少少嘢啊！我希望呢，可以用我哋好微小嘅一啲嘅願力遏止呢啲事情再繼續發生。咁用咩方法啦？咁樣一定要教導大家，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嘅係生命嚟㗎。如果你有咩嘅唔如意、唔高興都好，唔好揾佢哋嚟發洩，唔好揾佢哋嚟過日神，跟住就虐殺佢、虐打佢、濫殺佢，更加唔好食佢哋食到咁過分。就等於而家中意食魚翅嘅人，啲人唔係攻擊食魚翅嘅人，係攻擊殺害鯊魚攞魚翅嘅人。因為鯊魚呢咁大條，你攞到去上船之後，佢如果攞完你嘅魚鰭，我所謂嘅魚翅啦嚇，佢仲要處理埋你啲肉，佢冇時間啊！佢哋就咁呢，就掉咗條鯊魚落海啦，你自生自滅噶啦。咁你諗下啦，鯊魚嘅魚鰭就等於我哋人類嘅手手腳腳，佢冇咗嗰個動向嘅系統，魚鰭係俾佢游水，俾佢嘅身體喐動噶嘛。俾佢知道分辨到方向噶嘛？你冇咗佢，等於我哋人類嘅手手腳腳，佢一定係死路一條噶。
但係咧，殺呢啲魚嘅人，佢覺得眼前嘅係錢嚟嘅。喺呢個食魚翅嘅當中，我哋要為呢啲咁濫殺嘅行為要孭翻一份數㗎。唔好再去食魚翅，因為冇人食就冇人劏噶啦。可能我哋大家平時守呢個十齋日啊，頭先講呢10日，我哋守呢十齋日嘅齋，但係另外嗰20日呢，你只要食一餐魚翅，你乜嘢功德都冇晒啦。因為虐殺嗰個罪業好大嘅，冇晒功德唔緊要啊，係自己唔知幾時要受翻嗰個果報啊。喂，嗰碗魚翅食完就屙咗噶咯，要我哋去孭嗰條數唔划算啊。係想一個信息俾人知道，我哋唔好任意地傷害生命。喺網上亦都好流傳嘅，譬如感恩嘅鯊魚啊，英雄狗狗啊嗰啲片啦。講起英雄嘅狗狗，你哋知唔知道啊？智利呢有一條高速公路，高速公路入邊呢，3條就來嘅，3條就去嘅，等於係好闊嘅。唔知邊度有一隻狗走出嚟，砰！俾架車撞咗，佢就未死得，未死得啊，梗係會掙扎噶啦，掙扎又俾車撞，後嚟嗰架又撞到。呢個好難怪，因為高速公路嘛，下下開緊100米嘅，佢點剎車啫？剎得滯嚟，車上嘅人都死噶啦，何況佢都避唔到。呢隻狗狗俾人連續撞咗2次，佢都仲未死。啊，故事精彩嘅嚟啦！唔知喺邊度有隻狗又走咗出嚟。呢隻狗呢，要過馬路，走嚟呢隻受傷到狗度做咩啊？佢要拖佢啊，拖佢去埋牆邊嗰啲駁落邊啊，等佢唔好再繼續俾車撞啊！你要知道喎，高速公路嗰隻狗自身都有個危險喺度喎，同埋佢要拖嗰隻狗埋去嗰陣時候，個氣力要好大啊。雖然俾人撞嗰隻係中型嘅，好似我哋唐狗咁樣，嚟拖佢嗰個都係同佢咁上下尺寸大細嘅狗，嗰個力氣要好犀利啊！佢又要顧啲車唔好撞到佢，與此同時佢又要拖佢個同伴埋去側邊，唔好俾人撞到佢，好了不起啊！呢段片點會俾人拍到嘅呢？喺高速公路上邊，好多時候因為落雪啊、滑車啊、跣胎啊、撞車啊、意外啊，或者係撞死呢啲嘅動物啊，喺個馬路邊會釀成更大嘅危險。咁所以佢哋每幾支燈位呢，就有攝錄機啊，攝晒嘅。呢啲攝錄機全部呢，就翻去佢哋總部入邊，睇到啊有隻狗俾人撞到咯，咁啊啲人呢，就會開車去，然之後設路障就執咗嗰隻狗嘅屍體嘅。呢條片就因為咁俾人哋睇到。佢哋呢好有心，被感動就抌咗上 YouTube 啊！咁你哋只要點擊入去 YouTube， 你就睇到個 Dog Hero 呢條短片。當然後來呢隻狗終於都死咗，但係救人嗰隻亦都引起好大嘅迴響。好多啲人就想話，我收養呢隻流浪狗啦咁樣，但係揾唔到啦呢隻狗。譬如話感恩嘅鯊魚，呢條鯊魚呢，就唔知點解會游咗落去呢，漁夫撒網獵魚啊，入邊呢就俾啲網呢困住佢條魚鰭，佢前又唔係後又唔係，就喺度掙扎啊，佢就走唔到。咁呢個漁夫就好好心地，如果俾我哋呢啲中國人食魚翅嘅人呢，一定呢就順手捉埋佢噶啦。呢個漁夫呢就冇咁做，佢就冒住生命危險就落水割網放走佢。故事未完喎。從此之後呢個漁夫出海呢，條鯊魚就跟住佢喎，跟到佢停咗喺度，鯊魚呢就游埋去個船側邊，拱個頭上嚟，要佢抱抱啊，要佢即係好似狗狗咁樣 pat 下佢啊，拍下佢啊咁樣。咁只要佢拍下佢之後呢，條鯊魚就好開心，好似啲海豚咁樣跳上嚟，跳翻落去，跳上嚟，跳翻落去咁樣。咁但係問題呢，呢個漁夫就好苦惱。因為佢開工條大魚啊跟住佢，咁即係點啊？海中啲細魚啊走晒噶啦嘛！呢啲嘅有靈性嘅，我哋叫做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都係有靈性。咁當然有啲人話黐線咩？咁啱啫係咪？我都落水去劈下條鯊魚啊！咁你要睇下嗰條鯊魚係咪菩薩嘅化身啊？
點解菩薩佢會話而家我哋閻浮提嘅眾生會熾情殺害呢？皆因我哋對食有一個錯誤嘅價值觀，由食開始，然之後引申到嗰啲東西既然可以俾我哋食嘅，亂咁可以俾我哋任意地去殺害嘅，你自然啦無聊揾佢踢兩腳，唔中意就好似早之前嗰個新聞咁樣，嗰隻貓就監生俾人挖咗隻眼珠落嚟，梗死噶。點解要做啲咁嘅事呢？你無聊啊、抑鬱啊、壓抑啊，乜嘢都好，都唔應該將呢個痛苦加諸於任何有生命嘅，無論係人或者係動物身上。熾情殺害入邊呢個殺業包括墮胎都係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咁你唔好話我墮胎咪揀十齋日以外嗰啲日子咯，唔好咁傻啦。再落嚟講嘅攝盜啊、邪淫啊，攝盜就不問自取嘅一切嘅行為啦，就好似今年年初你執咗隻手指，你做咩將人哋啲嘢擺上網啫？嗰啲嘢都唔係你嘅，呢啲都係攝盜。欺詐嘅行為都係攝盜。邪淫，咩叫邪淫啊？正常夫妻關係以外嘅都係叫做邪淫。肛交、口交、受交都係叫做邪淫。嫖妓都係叫做邪淫。妄語啊，一切唔真實嘅語言，或者將啲是非搬嚟搬去，或者鬧人，或者花言巧語，或者無論經過文字或者說話讓人生起淫欲嘅心，呢啲等等都叫妄語。百千罪狀，總之就講唔晒咁多。如果係能夠喺呢十齋日對佛菩薩諸賢聖像前呢，讀呢本經一遍，讀呢本經一次，咁點啊？東西南北百由旬內無諸災難。呢個東西由北，總之即係話四圍啦。百由旬，呢個由旬係以前古印度呢，係形容嗰個距離啊，一個單位嘅。等於我哋而家講緊話橫貫幾多公里。不過佢就唔係講幾多公里，係講話百由旬啊，意思就係你周圍咁多嘅地方呢，無諸災難啦。藉着你自己喺十齋入邊讀呢個經文嘅功德，當此居家若長若幼，無論家中嘅老人或者係小孩，現在未來8000歲中永離惡趣啦，都可以呢離開三惡趣或者唔好嘅事情。能於十齋日每轉一遍，只要喺十齋入邊能夠讀呢本經一遍呢，現世令此居家無諸橫病，唔會有什麼呢個我哋叫話瘟疫嘅事情。衣食豐溢，物質呢又豐富啦，唔會有所缺乏。是故普廣，當知地藏菩薩有如是等不可說8000萬億大威神力利益之事，閻浮眾生於此大事有大因緣。我哋呢個人間嘅人同地藏菩薩有一個好深厚嘅因緣喺度。是諸眾生聞菩薩名，見菩薩像，乃至聞是經3字5字或一偈一句者，現在殊妙安樂。8000萬生常得端正生尊貴家。咁你哋點止讀過3字5字或者一句一偈啊？你哋頭先都讀咗咁多啦，係嘛？你咪知道你哋喺間接當中自己為自己種下殊妙安樂。未來嘅世中能夠呢8000萬生常得端正，起碼為自己容貌買咗個少少嘅保險。藉着呢個誦經嘅功德可以得到好處。當然喺呢個十齋日，有人跟住就會問我啦，咁點解十齋日呢？咁其他個20日咁點呢？點解去十齋日啊？因為呢個要係一個方便法門去鼓勵一啲呢根本唔想做好事嘅人，佢會覺得好攰啊！我中意行邪淫，我中意嫖妓噶。咁你而家叫我唔好嫖，咁而家話嗱，只要你十齋日入邊呢，你讀呢本經，咁慢慢種下一個善因善緣先啦。你俾個方便佢，唔係話呢十齋日唔可以嫖，另外嗰20日就可以，唔係咁嘅意思。你要俾個方便法門佢，氹佢，俾啲好處佢。話嗱，讀呢本經嘅好處，點解要咁樣啊？係因為眾生有啲障礙重啊，你一下子要佢戒，佢好難戒。咁由邊度開始啊？從經讀經，一個字一個字咁樣去讀，就如頭先開經偈咁講啦。願解如來真實義，呢
一個月入邊你有10日，而呢10日入邊每一日你都會讀晒成本嘅，計埋條數你中咗好多嘅喎。如果一年落嚟，呢個人藉着誦經嗰個功德嘅累積，有一日佢自己對自己嘅行為會有所覺悟。既然有所覺悟嘅話，自然識得點樣去戒除自己一啲唔好嘅習慣。咁所以呢，由呢個入門開始，明白咗呢個嘅義理因由啦，你哋就唔需要再問我身力得唔得啊？係咪一定要夠力啫？咁你如果問我就話唔緊要啦。你總之一個月入邊邊10日你記得嘅，出糧嗰日啊，生日嗰日啊，唔開心嗰日啦，開心嗰日啊，有人打電話俾你嘅嗰日啊，發 email 嗰日啊，總之你做到你就做啦，做到你就做。個原因係總好過冇。有啲人呢就唔係行10齋日，有啲人係行6齋日。咁啲人就嚟拗啦。咁6齋日都得嘅啫，唔一定要10齋日嘅啫。我唔理你6又好10又好30又好，最好你就日日做晒佢。呢個係最好嘅。而家呢，我哋人世間買乜嘢保險都未必保得到，不如喺呢10齋日入邊呢，嘗試學習下去讀呢本經，幾好啊！讓自己呢起碼現世得到安樂先啦，買到個保障先啦，呢個係最穩陣嘅一個做法嚟嘅。當然啦，後邊有一句說話提醒大家嘅，唔係叫你喺呢個10日入邊做10善，嗰20日入邊呢就遠離10善，唔係咁嘅意思。不過係話總要有一個方法俾大家入門嘅，呢個係一個入門嘅一個方便方法嚟嘅啫。跟住呢。以是菩薩聞佛如來稱揚讚歎地藏菩薩已，胡跪合掌復白佛言：世尊，我久知是大士有如此不可思議神力及大誓願力，為未來眾生顯之利益，故問如來唯現頂受。世尊，當何名此經？使我云何流布？佛告普廣：此經有3名，一名地藏本願，亦名地藏本行，亦名地藏本誓力經。願此菩薩久遠劫來發大眾願，利益眾生，是故汝等依願流布，普廣聞已，合掌恭敬作禮儀。好啦，喺呢個時候普廣菩薩啦，聽到佛陀咁樣稱揚讚歎地藏菩薩咯，胡跪合掌，並且再同佛陀講啦。佢話：世尊，我久知是大士有如此不可思議神力及大誓願力。普廣菩薩原來一早就知道地藏菩薩有咁大呢個功德，並且個願力係有咁大噶啦。佢只不過係為咗未來嘅我們，即係今天嘅我們啦。為未來眾生顯之利益啦，希望我哋能夠知道地藏菩薩嗰個威德喺邊，我哋先至會識得話一心一意咧去修地藏法門噶嘛。因此咧，先特登嚟問佛陀你嘅啫。唯現頂受啦，聽完之後我一定會頂受。咩叫頂受啊？如果喺古印度嗰陣時候，乜嘢都托喺頭上邊呢，即係表示嗰個恭敬啦。受喺日常生活當中都要用呢個佛法。世尊，當何名此經呢？咁點樣去講俾人聽呢本經叫咩名呢？使我云何流布啊？因為知道個名先識得去將呢本經介紹俾人噶嘛。佛陀就講俾普廣菩薩聽，佢話此經有3個名，一名地藏本願，亦都叫做地藏本行，亦都叫做地藏本誓力經。願此菩薩，因為呢位菩薩從好耐以嚟咧發大眾願啊，嗰個願咧發咗咧生生世世發咗好多嘅大重願啊。呢個重嘅願，大家常常都記得講得喺口邊噶啦。地獄不空，誓不成佛啊嘛。地獄如果要空，係咪好艱難啊？係咪？因為地獄係我哋人各自為自己度身訂造噶嘛。人一日有貪嗔癡慢疑，一日都會為自己種下呢個惡業，並且頭先都有講到啦，呢個閻浮提嘅眾生癡情殺害攝盜邪淫妄語百千罪狀啊，百千罪狀，你諗下要落地獄容乜易啊？因此呢啲嘅誓願力，如果唔係地藏菩薩佢咁大願嘅話，
我哋個個一早咧都落晒去呢個地獄入邊噶啦。佢起碼呢個地藏經一日仲喺人間廣宣流布嘅話，一日都多啲人聽，知道話喂，原來有啲嘢係唔可以咁樣去做嘅，應該點樣去保護自己，應該點樣去正確嘅價值觀，做少啲錯事，地獄咪冇我哋份咯。呢本經呢，仲係地藏本誓力經，原始菩薩久遠劫來，因為發咗咁多大眾願，利益眾生嘅，是故汝等，呢個汝呢，就係講緊普廣菩薩同埋其他大菩薩們啦，甚至乎在座嘅我哋每一位，依願流布啦，各自依自己嘅願力去介紹呢本經俾人。你睇下，淨係依願流布呢4個字就睇到佛法嗰個開明之處啊！佢冇話一定流布，隨你哋自己嘅意願喎，幾好啊，係咪啊？普廣聞已，合掌恭敬作禮而退。普廣菩薩聽到之後呢，合掌恭敬作禮而退啦。跟住就合掌，知道呢本經真係好啦，頂禮完畢就退下啦。呢個地藏菩薩本願經嘅第6品就結束啦。呢個第6品入邊好多係我哋平常生活上會遇到嘅問題，譬如話成日噩夢啦，或者夢到過去唔喺度嘅先人啦，呢度教咗你啦，你就喺佛菩薩像前呢讀呢本經一遍，知道啊？有咩煩惱執着放唔低嘅嘢呢，又係讀呢本經。總之本經呢，就係我哋人間嘅法寶，去到邊都好，都攞住呢本經去讀，懷住無比嘅恭敬心與感恩心。好多人問我點樣回向啊？回向你一係就讀後邊嘅回向偈，或者自己細細聲就我今日讀呢本經啦，我要將呢個功德回向俾我嘅父母，希望佢身體健康，隨你自己講嘅。回向2個字喺佛法入邊好了不起嘅。點樣了不起啊？佢意思係講緊你將呢個經文轉化成一個祝福嘅力量，送俾你識嘅或者唔識嘅人，乃至十方法界一切嘅眾生。點解啊？你而家好人好者坐得喺度念得本經，咁必然應有嘅條件你有先啦。起碼你唔會憂恩間有冇錢開飯，基本嘅條件你有嘅，固定嘅得嘅。而喺呢個具足之下，我哋嘅心會繫念於一啲你唔識嘅人。了不起嘅就喺呢度。我哋自己富有富足嗰陣時候，諗起自己嘅親人，嗰個冇乜稀奇。重要嘅就會係個心都會繫念住一啲我哋唔識嘅人。所以話將我哋呢個經文回向俾十方法界一切嘅眾生。十方就東南西北啊，東北啊，西南啊，西北啊，東南啊等等呢個4圍上下，為之10個方向。嚴格嚟講，整個宇宙包晒呢個法界嘅眾生，地獄、餓鬼、畜生、天人、修羅、人道、欲界、色界、無色界，全部都包含晒入邊。我全部回向晒俾佢哋。嘆緊嘅我又俾佢，受緊苦嘅我又俾佢，訓練我哋嘅心念大。咁當然最好就回向俾，如果你話邊個人成日同我狗咬狗骨，成日同我過唔去，或者邊個人傷害過我，你就要回向俾嗰個人。點解呢？藉着呢個祝福，讓我哋放下嗰個仇恨嘅心；藉着呢個祝福，讓我哋識得咩叫寬恕。所以回向呢，短短2個字，但係佢後邊嗰個精神義理好深遠噶，功德無量噶。大家唔好諗住回向，淨係話咁我噏邊個人個名啊，噏邊個人名都唔緊要，最重要係你個心，你抱住咩個心態？嗰個功德係嚟自我哋個心態，因為心態代表着一個態度，代表着一個誠意。咁當然要附帶着嘅就係恭敬心與感恩心。咁你所願所求嘅就可以咧有感應。記得唔係一個急功近利嘅東西。讀呢本經係一個功課，喺屋企讀呢本經阿彌陀佛。